本影片新增多聲道配音，大家可以喺右下角設定嘅圖案選擇你中意嘅聲線嚟睇雞髀嘅影片㗎。請注意，本影片又有感情嘅真人配音，並有粗俗用語，不是為兒童而設。喺影片開始之前，多謝以上嘅金主鼓勵同支持，大家記得按下訂閱，先唔會錯過之後關於黐卡娃或者捉 bear 嘅資訊。故事一開始，可樂餅見到有隻藍色嘅雀仔戇居居咁樣周圍望，就喺度諗，不如攞佢嚟做坐騎，坐上去飛上去天空度征服世界。之後可樂餅一嘢就跳咗上去，不停咁樣摸隻雀仔，叫佢乖啊乖。點知隻雀仔突然之間打開咗對翼，不停喺度嗌，嚇到可樂餅跌咗落地下。喊晒口嘅可樂餅以為隻雀仔準備要食咗佢，突然之間隻雀仔呆咗喺度，個頭頂上面仲有個圓形波喺度轉下轉下，跟住無啦啦鳩叫咗一聲。可樂餅喊住叫佢快啲走啊！雀仔頭上面個圓形波波突然之間變咗做個箭嘴，之後就多咗隻藍色雀仔行埋嚟，其中一隻雀仔個頭仲要打孖上，勁恐怖。之後佢個頭頂又出現箭嘴，突然之間多咗勁多藍色雀仔走埋嚟，嚇到可樂餅即刻跑翻屋企。之後有一隻藍色雀仔追到埋嚟，可樂餅叫佢快啲走啊！呢度唔歡迎你。不過隻雀仔又喺度叫，跟住個圓形波波又再出現。但係佢今次就好平靜咁樣叫可樂餅坐上去，可樂餅就問佢幾地樓㗎？跟住就一嘢坐咗上去，勁開心，揈下個頭喺度唱住可樂餅之歌，唱下歌，隻雀仔個頭上面就出現咗個圓形頸箍，之後四周圍都出現咗啲藍色嘅雀仔，佢哋攞住個巨型箭嘴，不停咁樣物理攻擊可樂餅。可樂餅心諗：你班臭雀，我總有一日會煎咗你哋嚟食㗎。過咗一排之後，可樂餅經過上次俾班臭雀圍抽嗰個地方，周圍喺度望都見唔返嗰班臭雀，不過就見到捉 bear 喺度食緊好美味嘅雞肉串，仲不停喺度揼緊啲一味粉。可樂餅見到都流晒口水。捉 bear 一路食一路就話啲雞心臟、肝臟、屁股、肋骨都超級好食。可樂餅就喺度心諗，啲雞串喺邊度嚟㗎？唔通係嗰班藍色臭雀？可樂餅即刻勁擔心嗰班臭雀，唔通真係俾捉 bear食晒？突然之間喺背後聽到一把好熟悉嘅聲音，一望去後邊就見到嗰班藍色嘅雀仔，心情即刻都放鬆晒，好開心咁樣講，仲以為你哋俾捉 bear食晒添。點知隻雀仔突然之間抽筋，身體不停扭曲，就變咗一個英文字母 X， 嚇到可樂餅雞咁腳咁臭。總結下今篇故事同個人見解。今篇故事主要描述可樂餅每次被班藍色雀仔搞到一仆一碌，有段時間唔見咗佢哋，又會擔心佢哋係咪俾人食咗，最後都出現返。可樂餅就露咗個安心又興奮嘅心情，但轉個頭，隻藍色雀仔又變咗做 X， 又嚇到可樂餅雞咁腳走。所以呢個世界真係好古怪。當你覺得有啲人或者事情係好麻煩嗰陣，你又唔會想佢出現喺你前邊，但當佢真係消失咗嗰陣，你又自自然然又覺得掛住佢。唔知大家係咪都係咁呢？而冰雪聰明嘅觀眾應該一眼就睇得出嗰隻藍色雀仔就係講緊 Twitter logo 嗰隻藍色雀仔啦。原來 Twitter 當初用隻雀仔去做 logo 嘅背後原因，係因為雀仔嘅叫聲同 tweet 呢個英文字係有關聯，象徵住快速簡短嘅溝通模式。而 Twitter 嘅創辦人之一有解釋過，雀仔形象上除咗敏捷之外，仲有輕盈同埋有趣溝通嘅方式。正如 Twitter 當初只可以用280粒字去分享資訊。另外，畫面上個三格就係代表 retweet 嘅功能。所以一隻雀仔頭上面就生多咗個頭啦，而呢三格查實其實代表咗 space 嘅功能，所以突然之間就多咗好多雀仔嚟啦。而 Twitter 喺2023年變咗 X， 長野老師就即刻畫咗最後嗰篇漫畫出嚟，順便將藍色雀仔變成商品化，尤其是嗰隻毛公仔真係勁得意。最後雞髀就覺得收購 Twitter 呢單嘢其實係 Elon Musk 玩大咗。話說喺2023年，佢用咗440億美金去買起咗成個 Twitter， 不停咁樣發癲喺度話要顛覆成個社交媒體嘅世界，就連嗰隻藍色 logo 雀仔都俾人炒魷魚，改名叫做 X， 仲要換埋黑色嘅 logo。網民見到咁樣梗係暴動咁嘅款啦，有人話明明係個雀仔 Apps 嚟嘅喎。
而家就變咗成人網站 feel， 不停改圖咁樣喺度笑佢話係咪鹹濕網嚟㗎？但改咗名之後，唔少人一樣都係照叫翻佢做 Twitter， 仲有啲公司因為商標嘅問題搞到俾人告。最搞笑就係當初 GPS 地圖未 update 嗰陣，東京 X 總部個地址仲係顯示為 Twitter 辦公室，係科技界最貴品牌自殺事件之一。粵語版嘅 Joke Bear 藍色雀仔篇解說大致就係咁多，歡迎大家留言留低對呢一篇嘅睇法，中意嘅可以俾個心心同埋訂閱呢一個 channel 支持一下，記得 share 俾你中意 Chikawa 同埋 Joke Bear 嘅朋友仔睇啊！最後送上 Joke Bear 藍色雀仔篇主題曲俾大家欣賞啦。青い鳥が飛んでゆく空を切り裂くその羽ばたき一瞬の輝きだけ残しどこへ消えたのか知らないついての青い鳥よ君の声はどこに行ったの世界をつなぐその歌声今はただ風に溶けていく忘れられたその名前誰もが見ていたあの日々探査しにされたその夢焼かれた空に煙だけつての青い鳥よ君の声はどこに行ったの世界をつなぐその歌声今はただ風に溶けていく青い羽が落ちてゆく人々は気づかないまま記憶の片隅で眠るかつての光の影つての青い鳥よ君の声はどこに行ったの世界をつなぐその歌声今はただ風に溶けていく青い鳥が飛んでゆく一人ぼは気づかないまま記憶の片隅で眠るかつての光の影